我哋學習信服主，信服聽話。我哋學習信服主，有時候要聽上帝講，唔好聽人講。聽上帝講，唔好聽人講。但係我哋學習信服主，有時候要聽人講，要聽人勸，唔好自己一意孤行。上星期我咪講信服咯，咪講到嗰個雅各，雅各本來個名係抓住，自己用力抓住啊，亦都叫做以色列。以色列嘅名嘅意思係同上帝角力，同上帝摔跤角力。上星期我哋咪講信服咯，就講到呢個雅各，呢個以色列聽神嘅說話，唔聽人嘅說話。即使嗰個人係佢最錫嗰個仔，都唔得。喂，仔啊，我知道，仔啊，我知道。啊，你唔需要再講啦。咁聽神嘅說話，唔聽人嘅說話。但係今日我哋講摩西聽從岳父嘅說話。摩西呢個神人，呢個聖人，佢聽從岳父嘅說話。所以我哋信服上帝啊，有時候真係要謙卑落嚟，聽人講，聽人勸，因為上帝係會叫人嚟同我哋講嘢，上帝係會叫人嚟點醒我哋，提醒我哋。所以喺頭先讀嘅經文第17節，當摩西嘅岳父毫不忌諱，直接第一句就講：你這樣做不好，你咁樣做唔好。如果俾我哋好多時候，無論有朋友有親人，第一句就同佢講：你咁樣做唔好，我哋就個心又卜卜跳，條氣又唔順，嘻嘻呵呵，梗係死撐同佢拗過噶啦，係咪？但係呢段聖經教訓我哋唔好咁。